哇！今晚啦就嚟到荃灣海之戀商場一樓呢一間法國小館，裝修啦好靚㗎，氣氛咧仲超浪漫添，而且咧店內邊嘅燈光咧仲好柔和，好啱約會啦，同埋啲姊妹啦一齊食飯㗎。佢仲有一啲咧戶外嘅位置添喎，哇！仲可以望到海景啦，同埋咧望到海邊嘅景色，真係令人哋咧好放鬆，好 sweet 啊！餐廳咧就喺荃灣西站啫，好方便㗎。今晚食乜嘢其實都好多選擇㗎，不過咧我就揀咗呢一個咧鐵塔海陸雙人套餐。哇！我嘅巴黎鐵塔嚟咗啦，真係令我好驚喜啊！佢裏邊咧有好多唔同嘅小食啦，有西班牙風乾火腿、辣味耳即腸、法式火腿、三文魚塔塔堡、臘肉忌廉球、康提芝士、蜜糖燒茄子、迷你蛋批。哇！呢一個巴黎鐵塔咧真係超豐富啊！裏邊嘅嘢食咧，我全部都好滿意。我特別咧想推薦俾大家咧，就係呢一個咧臘肉腸忌廉球啦，同埋咧嗰個蛋批啊！我好中意咧熱食嘅嘢，仲有咧個 Parma ham 咧都係我嘅至愛。當然唔少得兩杯特飲啦，你會揀邊杯呢？我就揀呢杯啦，酸酸地幾開胃。哇，好新鮮嘅麵包啦，再配上咧我嘅餐湯番薯湯。哇，番薯湯裏邊咧好足料，裏邊咧仲有啲蒜蓉啦，同埋咧其他嘅蔬菜配料㗎。哇，好大個啊！好多咧嘅法式煮青口啊，而且咧仲聞到好香嘅煙燻番茄味啦，同埋一啲咧臘肉腸汁嘅味道，仲配埋薯條添。我個青口咧好鮮甜啊，仲好肥美添啊，仲有咧少少咧番茄嗰個酸酸地味，而且咧佢裏邊咧好特別啊，仲有少少咧臘肉碎喺度咧。哇！呢個肉碎嘅醬汁咧更加咧係鮮啊，仲配埋咧脆卜卜嘅薯條，我最中意啦。澳洲牛胸福扒，哇！呢一個咧一定要試啊！而且咧仲有我最中意嘅火箭菜啦，仲有一啲配菜嘅薯仔粒喺度添喎。牛福扒咧又夠腍啦，煮得啱啱好，而且咧仲鮮嫩多汁，好有呢個牛肉嘅味道，亦都咧可以點一點咧佢嗰個咧特別嘅醬汁，酸酸地，仲有啲咧牛油嘅香氣添。燒薯粒咧仲要係卜卜脆啦，外脆內軟，仲聞到好香嘅薯仔味道，入邊咧都好 juicy 嘅喎。呢一個味道咧我都好中意啊！火焰茶酒火麗靚，哇！呢一個咧仲要係熱埋，配埋個雲呢拿雪糕。剛才咧睇到啦，係好有儀式感啊，好香咧嗰個橙酒味啊，喺個口腔度咧你都會 feel 到啊。而且咧佢嗰個餅咧滲晒咧嗰個醬汁咧，嗰個咧橙味咧好濃郁，呢個咧我好中意。仲有呢個雲呢拿雪糕咧好滑。呢一個甜品咧，成鐵塔海陸雙人套餐638蚊就性價比超高到飛起啊！仲要超多嘢食添啊！喺荃灣想探翻個正宗八個菜，仲要咁抵時咧，就一定要嚟呢度啦！快啲 book 啦，tag 埋你嘅朋友一齊嚟試啦！記得 like 同 follow 我，好多餐廳資訊等緊你睇㗎，下一次見。